行上的最後一朵花呢一隻歌咧，就係、一朵花。地球上的最後一朵花咧，呢一隻歌咧就係、我講夜晚，好夜晚嘅時候創作啦，自己喺間房嗰度，咁就係幻想住好似小王子咁樣，即係喺一個星球上面，但係佢又好神奇喎，佢都見到好多星星啊，周圍都好閃。咁而呢一朵花咧就係、呢一朵花呢就係咧喺呢個孤獨星球嗰度茁壯成長嘅。咁我係一個成日夜晚先創作嘅人啦。咁啱啱兩隻歌咧都係大家可能都聽到夜晚嗰陣吹，係咪？有冇聽到？有。咁就啱啦。咁咧，但係嚟緊嗰隻歌咧，我都係夜晚創作嘅。咁但係夜晚創作得嚟咧，佢又係唔係好似啱啱嗰兩隻咁，所以創作幾得意。可能係另一面嘅我，即係有陣時我夜晚喺屋企咧，原來都可以咁樣嘅。